新手喺加拿大學車咧，其中一個難題咧係點樣去轉左。今集咧，我會教大家一啲基本行車嘅技巧，同埋深入啲講解點樣去轉左。Michael 係我哋 Easy Life 嘅高級教車師傅，土生土長嘅溫哥華人，亦都擁有超過30年嘅駕駛經驗。無論係技術上定係教學上都非常專業，深受學生一致嘅好評。學車就揾 Easy Life，學完就可以 Easy Drive 啦。好，咁咧就教大家去點樣去扭軚啦。咁咧個手咧就擺10點同2點鐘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向左扭嗰陣咧，就2點鐘個手咧就去到10點鐘嘅位置咧，下邊嘅手咧就要帶上嚟，咁就繼續拉，去呢個手去翻2點鐘嘅位置，繼續拉，去翻2點鐘嘅位置，咁樣繼續拉。咁咧個軚盤咧咁樣咧去到左咧就扭到盡噶啦嘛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向右扭盡啦。咁我哋數幾多個圈咧？去到右邊最盡噶啦。OK， 咁呢個咧係10點嘅位置啦。去到2點鐘嘅位置咧，呢個手要帶翻上嚟。咁啊10點鐘嘅位置擺翻上嚟，10點鐘嘅位置擺翻上嚟。OK， 咁啊扭盡啦。咁大家有冇數到頭先有幾多圈啊？其實係啱好咧2個圈多啲啲。咁如果要扭翻去中間嘅話咧，就扭翻左1個圈，咁就扭翻直架車啦。點樣 keep 住個車喺中間咧？就有幾個方法。第一咧就如果前面冇車嘅話咧，就望住呢條線嘅中間，望遠啲，望到盡頭。咁通常咧都會令到個車行得直啲噶啦。第二個方法咧，如果前面有車嘅話咧，就望住前面司機嘅後尾枕。咁呢個都係另一個方法啦，因為對眼咧係會帶動對手嘅。通常點解車會左右擺咧？因為你對眼咧又係望緊條線，或者望緊咪錶，或者望緊唔夠遠，咁咧就會令到個車左右擺啦。所以記住咧，就望遠啲，或者望住前面嘅司機嘅後尾枕咧，就會令到個車咧行得直啲噶啦。個車減速咧點樣去減得順啲咧？就係咧早啲開始收油。咁收油嗰陣咧，你係將個 brake 咧控制個 brake 咧，就將個速度咧減一半，跟住再減一半，再減到個車咧差唔多停為止啦。咁個車要停嗰刻咧，就記住唔好踩死個 brake。踩個 brake 嗰陣咧，就係停嗰刻咧就要放鬆個 brake 放一半，跟住咧個車咧就會停得順啲噶啦。轉右嗰陣咧有2個情況，一係如果係有 stop sign 或者紅燈咧。第二個情況咧就係如果係冇 stop sign 或者係綠燈。咁如果有 stop sign 同埋紅燈嘅話咧，首先咧就要停個 stop line 先。咁你要注意前面咧有冇行人過馬路。如果前面冇人過馬路嘅話咧，就可以褪出少少，就望左邊，就注意左邊有冇車嚟緊，同埋望右邊有冇其他單車啊、scooter 嗰啲嚟緊啦。跟住如果係左邊冇車嘅話咧，喺你嗰條線冇車嘅話咧 shoulder check 跟住就轉得噶啦。好，咁如果呢個十字路口咧係綠燈或者係冇 stop sign 嘅話咧，咁你最主要咧淨係要望右邊打直嗰個條線咧有冇行人過馬路。因為你係綠燈嘅話咧，你前面係唔會有行人過馬路嘅，唔 suppose 有行人過馬路啦。咁你就係注意右手邊有冇行人。如果冇行人嘅話咧，就 shoulder check 就轉得噶啦。轉左嗰陣咧有2個情況。第一咧，如果係有 stop sign 或者有紅綠燈。咁首先咧，如果係 stop sign 嘅話咧，首先咧就要停個 stop line 先啦。咁停咗 stop line 之後咧，就 make sure 前面冇人喺你面前過緊馬路啦。咁你轉咗嗰陣咧，仲要睇埋左邊嗰條行人線咧，嗰邊都冇人行人過馬路啦。咁睇車嗰陣咧，就要睇左邊、中間同右邊有冇車，跟住再望多一次左邊咧，先至可以轉咯。因為你望中間同右邊嗰陣咧，左邊咧有機會有個車轉出嚟嘅，所以要望多一眼先至可以轉左咯。下一個情況咧就係如果有綠燈，咁如果綠燈下邊咧有個綠色箭嘴嘅話咧，咁佢咧就照轉得噶啦。嗰啲因為咧綠色箭嘴咧就唔會有對頭車，亦都唔會有行人過緊馬路噶啦。如果紅燈係只有綠燈冇箭嘴嘅話咧，就要注意對頭車同埋左邊咧有冇行人過緊馬路啦。如果兩樣都冇咧，咁就照轉得啦。如果係有行人或者有對頭車嘅話咧，就要等啦。咁喺邊個位置等咧？咁咧就要睇個十字路口咧有啲咩線啦。咁你停十字路口嗰陣咧，有第一條線咧係 stop line， 之後咧有2條線咧就行人過馬路2條線。咁我哋等轉咗嘅話咧，就要坐最出嗰條行人線，嗰條行人線咧就會喺張凳底度過噶啦。咁一冇行人同埋冇對頭車嘅話咧，咁就轉得啦。咁但係如果一直以嚟咧都有車嘅話咧，就要睇埋紅綠燈啦。嗰陣綠燈一轉黃燈嗰陣咧，對頭車咧就要停噶啦。佢停晒之後咧，你就轉得。記住。轉左嗰個人嘅責任咧，就要 make sure 對頭車係停晒，你先至可以去轉咯。咁如果你係未曾到
行人線最出嗰條線咧，而眼紅綠燈咧由綠燈變黃燈嘅話咧，你咧就要喺 stop sign 度停㗎啦。喺溫哥華咧 ，U-turn 咧一般都係唔得嘅。如果個十字路口咧係有紅綠燈嘅話咧，嗰啲位置係一定唔得啦。除非佢有個牌寫住係可以 U-turn 嘅 ，otherwise 咧所有紅綠燈咧都唔得嘅。另外咧，如果條路咧有線嘅話咧，譬如有雙黃線啦、單黃線咧或者虛線嘅話咧，呢啲咧全部都唔可以做 U-turn 嘅。咁即係話你要揾條路咧係冇線嗰啲先至可以做 U-turn 啦。如果視線有限制，譬如果條路係有個彎，咁你唔可以喺個彎嘅中間嗰度做 U-turn 啦。如果條路咧係有斜坡嘅話咧，喺個斜坡之前同之後，如果對方係睇唔到你嘅話咧，嗰啲位置咧都唔可以做 U-turn。如果你覺得呢個 video 有用嘅話咧，就記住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。下一堂見，拜拜。